到嗎？哦，你好，你好，你點樣喂，咧？聽到嗎？我聽到了，我聽到了。係咁嘅，係咁嘅。依家咧，我有件事希望你俾我啲意見啊。係咩事？我咧依家係離咗婚嘅，即係單身嘅。而且咧，我又意外有咗 BB 喎，我又想留低呢個 BB，但係咧，我屋企人都反對啊。點解？我依家嘅情況咧，我嘅情況有啲特殊噶。點特殊？即係有啲尷尬咯。點解會尷尬咧？我肚裏邊個 BB 咧嘅老豆啊，係我個妹嘅家公啊，所以咁因為點解會咁突然嘅？你家公係咪單身嘅？唔係啊，即係我離咗婚之後咧，就一直都喺我個妹家公嗰度幫手啊嘛。哦，cut 咗落去係咪啊？後尾咧就有咗咯。咁你點解咁容易有嘅？你冇同佢喺埋一齊過，你都可以有嘅。後尾咧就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同佢喺埋一齊啦。吓？你聽到嗎？聽到嗎？我啱先聽唔到你講嘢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係同佢睇住，你對我，我睇住你，你就咁睇住佢有嘅係咪？唔係啊，即係我同咗我妹嘅家公喺埋一齊啦。哦，你唔好再講呢個家公嘅問題啦，妹，我同咗我男朋友得啦，你咁講吓。好吓，即係如果唔係違規啊。好，即係你同咗嘅，你點解會同佢喺埋一齊嘅？你個發現佢有咩好啊？其實咧，我將我故事分享晒先咯。我個妹夫啊，其實咧係我個男朋友收養噶，即係執嚟養嘅。因為我個妹嘅家婆咧，佢係冇得生嘅。咁但係冇得生都唔關你事啊。我男朋友咧，佢知道我有咗之後，就係因為咁樣，我又同咗我個妹嘅家公咯，即係我男朋友我又同咗佢喺埋一齊依家。所以我男朋友知道我有咗之後咧，佢就堅決要我將個 BB 生落嚟。但係我個妹夫咧，同佢嘅養母啊，即係我妹嘅家婆啊，就日日都搵我麻煩喎。咁你覺得係應唔應該搵你麻煩？係，我的確係有做得唔啱嘅，但係事情已經發生啦嘛。咁你點解要俾呢件事情發生呢，姐姐？其實講來話長啊。你嗰度冇咩信號？即係你講係嘛？我知唔知你講乜嘢？依家聽到嗎？你而家講啊！依家咧就係我屋企嗰啲人咧，大家都反對啊嘛，個個都勸我將個 BB 落咗，但係我又唔捨得喎。最令我傷心嘅咧就係我個妹嘅啦，佢唔單止唔理解我，仲企喺我家婆嗰邊指責我喎，鬧我喎。佢家婆係嘛？係啊。咁你點解變成你家婆嘅？你緊張啊，真係。係啊，我第一次。好啦，即係你覺得佢企喺你嘅對手面前，即係你嘅佢嘅家婆嗰度指責你，唔幫你親家姐係咪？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個男朋友啊，佢應承我啦，只要我將個 BB 生落嚟，佢咧就會買一套房俾我噶，然之後咧就等我哋有個家咁咯。其實咧都唔會話佢，都唔會話佢同佢哋爭咩家產嘅，只係想我哋幾個，我哋三個咧就即係同我男朋友咁樣，大家簡簡單單咁樣過個生活就得噶啦。我同我男朋友係真心相愛嘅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咁到時候咧，你阿妹叫你叫咩好啊？我又呢啲我都冇諗過咁長啊。咁你要諗先得噶喎。咁佢叫你二奶奶啊？
佢中意點叫就點叫咯，叫我阿姐又得，叫我家婆爺都得。咁你叫得落口喎，你做唔做得起先？你講真㗎喎，你做唔做得起先？我冇所謂咯。你冇所謂啫，但係世人有所謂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叫你媽媽點樣去面對世人啊？吓？開心就好啦。咁問題係你開心就好啫，但係我都要見人噶嘛。我生咗個女啊，個女又嫁咗俾個仔，仲有個嫁埋俾佢家公，唔係嫁埋俾佢家公，係做埋佢家公嘅2+1。我都唔諗咁多啦，佢中意點叫就點叫咯。咁你唔諗咁多，你都要諗下你嘅父母嘅。你父母養大你，養到你咁大，你唔覺得佢唔嘥米飯嘅咩？咁我依家應該點算啊？依家點算啊？咁我問你啦，你話點算呢？吓，你咁樣你面對得到世人先得噶。你問我點算？嗱，如果係你又會點算呢？直播間嘅人，你有冇企喺你媽媽嘅角度嚟諗啊？你有冇企下咧人哋嘅太太嘅角度嚟諗啊？你有冇企下你嘅妹嘅角度嚟諗下？我哋係真心相愛噶。咁有時候啲真心相愛，問世間情為何物，係咪啊？而家大把人呢，都乜嘢噶啦？大把人都真心相愛噶啦。但係你喺對嘅時間，即係錯嘅時間遇到對嘅人，你哋就唔應該。因為兩個唔適合嘅人根本係唔能夠走埋一齊嘅，因為道不同啊，所以不相為謀啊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明嘅，我咪講咗咯。仲有乜嘢諗唔開先啊？但係我都冇話要咩名分嘅，我亦都冇叫佢同佢老婆離婚。咁你為乜嘢？我問你，你跟住個伯父為乜嘢？吓？為咗愛咯，而且我依家係有咗 BB。咁多個世界上咁多嘅人，你唔去愛，點解你要愛啱個伯父啊？個伯父咁同你有錯綜複雜嘅關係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係你嘅長輩嚟嘅。依家呢，我仲有個問題呢，就係佢個老婆呢，亦即係 BB 老豆個原配啊，佢呢仲要攞過去嗰啲事嚟要挾。即係講當年佢冇得生嗰時咧，佢外家幫咗我男朋友好多噶，先有今時今日嘅成就。所以咧，依家佢就成日搵呢件事嚟講咯，堅持唔俾我將嗰個 BB 生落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要我男朋友將所有嘅積蓄全部都攞走，仲要佢身敗名裂。咁我作為一個愛你男朋友，我問你，咁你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連麥？我好沙聲啊！有冇人連麥？有冇人連麥？連麥嘅連下上嚟啊！如果唔係嘅，死火啊我，封埋心。你嚟啊，上心姐。姐姐，你係咪好愛你男朋友噶？你男朋友係咪好愛你嘅？姐姐，即係你兩個係真心相愛噶咯喎，兩個都好相愛噶咯喎，係嘛？係咪咁啊？如果係嘅就唔怕啦。頭先你咪話嘅，佢個阿現任咪話要你個男朋友淨乜嘢身出乜嘢戶嘅，咁咪淨乜嘢身出乜戶，你兩個咪相愛咯，咪得咯。有乜唔得啫？因為你哋好相愛噶嘛，你哋係相愛噶嘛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婚姻法冇唔分七父噶。哦，你同我講婚姻法啊？好啦，咁你同我講婚姻法。如果你同我講婚姻法嚟講，你係事實婚姻噶咯喎，你同阿男朋友已經，因為你有咗個 B 噶咯喎。事實婚姻嚟講，人哋嘅現任可以去某院告乜嘢，從乜嘢分噶咯喎。但係我男朋友打拼咗咁多年，冇能力就咁。你唔好講打拼唔打拼，我而家同你講就係你講婚姻法啫。頭先我咪話嘅，人哋嘅現任要你哋淨咩身啊嘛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小賢姐。係。
等平常心講完先。哦，人哋嘅現任咪要你男朋友，如果同你嘅值乜嘢身出咩戶，你同我講婚姻法啊嘛，婚姻法冇值咩身出咩戶嘛，咁而家我係你現任嘅，我唔需要你值乜嘢身出乜嘢戶，我直頭去某院告個老公，我只係想食你將 BB 生落嚟啫，我都唔想。你唔好同我講你想乜嘢，跟住告埋你。破壞人哋嘅，你個 BB 生咗落嚟之後，你就入去踩衣車啦！你點解咁自私嘅啫？乜嘢都要等你，淨係你想，你有冇諗下？我都唔會分佢哋嘅家產咩？你唔會分人家產，而家人哋唔使你分唔分家產，人哋就係唔想你破壞我家庭，我唔想你生個 B 出嚟，就係咁簡單。你有冇諗下你個妹㗎？你仲話你阿妹唔幫你喎？你阿妹係三觀好正，點解要幫你啊？唔係啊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咁如果佢幫你嘅，咁啊會唔會影響佢個老公嘅收益咧？啊，會唔會影響佢咧？係咪先？原本呢啲嘢都係佢個老公嘅，我點解要分俾你咧？問題就係唔係小遠，佢話佢唔爭喎，佢話佢唔要喎，乜都唔要。我都話你乜都唔爭唔成嘅，咁你咪叫你男朋友剩乜嘢身，俾翻晒啲嘢個老婆同你咯，相宿相妻咯。你哋咁相愛，阿平常心姐姐，你啱先有冇聽到啊？你話叫佢淨身出戶，佢話冇理由，一啲嘢都唔要噶。打拼咗咁多年，我男朋友而家一啲都冇。你有冇聽到啱先講呢句啊？唔係啊，阿麗明姐姐佢係咁講啊。我話叫值乜嘢身出咩戶，佢話而家婚姻法冇咁嘅喎，佢同我講婚姻法啊。佢唔知攞乜嘢嚟同我講婚姻法啊佢。阿姐姐，你同我講點解同我講婚姻法嘅？你已經你已經係，你兩個已經講，我唔識講你哋啊！你男朋友已經係犯咗個從乜嘢分咩罪？你又破咩壞人家家庭？你咁學咩講婚姻法啫你嚇？你仲要話你阿妹唔幫你？你成日話淨係想 BB 生落嚟 ，BB 生落嚟，你生得落嚟啊！你知唔知個後果係點啊？係啊，生咗 BB 會養噶噃。唔係咁簡單啊，小圓。簡單啊，小圓姐。係講埋你。你明我同你講，你可以生落嚟，你知唔知你生落嚟嘅後果係點？你知唔知？你生咗落嚟，你嘅男朋友就已經犯咗一個從乜嘢分乜嘢罪。小心啲，第二次啦，我截咗圖先，你哋繼續講。唔好意思，跟住仲有你，人哋嘅現任可以去某院起訴你。當你個 B 生咗落嚟之後，母乳期過咗之後，你入小黑屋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有咩錯？你冇錯，既然你覺得冇錯，你咪去做咯。個後果你自己承擔咯。你成日講你冇咩錯，你已經插足人哋嘅家庭，你仲嗌冇乜嘢錯，你點為之有錯咧？阿啲明姐姐，你到呢一刻你都唔知道自己錯，你完全覺得自己一啲錯都冇。你話你冇錯，你做啱乜嘢啊？你做對咗邊個？你話俾我聽。你已經醜到唔醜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叫你父母點樣面對人？點樣出嚟見人？係啊，你個女同我個姻親啊，同我個姻親。唔好等下唔好加咩公嗰個嚇，千祈唔好講呢兩個字，咪封咗落去，係姻親好啦嚇。同個姻乜嘢親啊？同我個姻乜嘢親有啲咁嘅關係？你叫你個父母點出去對人？嚇？亂過亂撞光啊！你嗰啲關係啊！你仲要話你冇錯，冇嘢㗎，你可以生㗎，你承受到個後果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好難承受㗎。一旦咧呢個女嗱阿姐姐，你聽我講啊，你聽呢啲姐姐講，人哋都係過來人，人哋都50歲啦。如果俾你見到你自己嘅老公做咗一啲咁樣嘅嘢，你哋會點算啊？我想問你，換位思考啦，姐姐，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好啊，我想問下你呢個伯父幾多歲啊？骨肉啊嘛。我問你個伯父幾歲啊？都有咁嘅年紀嘅，應該。14歲啦佢。啊？佢50幾歲啦，56歲啦。你究竟嗰個名係咪落咗水啫？
佢唔係入水啊，呢名呢個最後尾嗰條真係唔係入咗水，係貪人哋嘅錢啊！你幾歲啊？我33歲。你33歲，大把人要你，我講俾你知，大把人要你，你冇揾個50幾歲嘅。都50幾歲有錢咯，佢就貪唔起錢咯。大把人經濟條件好過佢，佢做乜春？我哋係真嘅相愛啊！你真係相愛，我頭先都講咯，你係真係相愛，你咪兩個一齊剩咩？俾翻晒啲嘢阿現任咯。嚟，你聽我講，佢57歲56歲。你聽我講，佢56歲係咪？我想問下你個仔26歲，56歲20歲之後佢76歲啦，20歲，你養到佢20歲，佢已經瓜釘咗啦。咁剩翻你一個人，你點算啊？我問你啊，阿 Sam 哥，我問你，你會唔會揾啲30幾嘅 Sam 哥？但係我而家就係好想同佢去埋一齊。你而家咪入咗個心咯，你戇居居咯你。你咪乜都唔好要咯，淨身束縛咯，就情感水飽，攬住嗰條水喉兩個咪得咯。你咪同咯，而家冇人唔俾你同啊！你啊，倒數第一名係邊個嚟㗎？馬上我只係想問匿名姐姐兩個問題。你講，你講啦。就係如果嗰個男人係喺垃圾桶旁邊執嘢食㗎，你會唔會跟佢？我就係問第一個問題，就係呢個問題啫。講句實話啦，第二個呢係我係嘅原配。我唔會出聲，我唔會吱聲。我等你生個小朋友出嚟，一鑊討起佢係我嘅脾氣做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一鑊討起佢，我保證第一時間我一鑊討起佢。你唔好以為話生個小朋友出嚟分咩家產，3月1號開始，私生子女係冇權利嘅分財咩產？係咪真㗎？因為係我男朋友佢個原配冇得生，我男朋友佢依家好不容易有咗自己嘅，佢又唔可以剝奪佢嘅做老豆嘅。咁你咪生咯，我都話你咪生落來咯，你咪生落嚟咯。但你要諗到喎，到時候你兩個都去踩衣車㗎喎，咁個小朋友點算啊？我都話啦，如果係換作係我等佢生咗落嚟，討起佢落，告佢同咩罪落，拉個小朋友做過個 DMA 落。其實佢唔想你乜嘢㗎，姐姐你聽我講啦。其實佢唔想害你一世就人哋個原配，係唔想害咗你哋咁後生，你知唔知啊？到時候佢踩衣車咧，或者到時候佢早啲中風咧，咁點算啊？好，如果佢過2日中咗風瓜釘咗，你先至33歲，你第一婚已經唔幸福啦，咁你第二婚咧？佢又瓜釘咗，係咪先？咁你帶住個細佬哥點過啊？陰公，我哋唔可以長命百歲嘅咩？邊個啊？你睇下人哋阿大同都已經釘咗啦 ，S 都已經瓜釘咗啦。你睇下，你話佢幾長命啊？佢鬥住幾個人，又鬥住佢個大嘅，又鬥埋佢個細嘅，仲要湊住一個就嚟出世嘅，佢好快釘㗎。係啊，小遠唔使講咁多咯，我都話啦，只要你認為你要生你就生，你認為你男朋友同你係真心相愛嘅，咁你哋兩個就走去真心相愛，就將所有嘢俾翻現任，但係你話唔得，咪就貪錢咯，你貪個姻親啲錢咯。好似頭先嗰啲明姐姐話，而家如果係姻親啊，喺垃圾桶執嘢嘅，你都唔會跟啦，係嘛？仲要覺得自己冇錯。而家係我阿妹，仲有佢原配，佢嗰個喺度阻止我啊！咁個個人都阻住你啦，呢個係有違公民良俗㗎。阿姐姐，如果你覺得阿原配同埋你阿妹阻止你係唔啱嘅，呢個平平淡淡使唔使錄到而家？我講錯一句話啫。你去某院起訴佢兩個，你話佢兩個阻止你哋係唔啱嘅，咁簡單嘅事。嗱，你睇唔睇到呢個簡單早2日聽見嘅故事？幾廿歲做緊嘢都瓜釘咗，佢56歲啦，你話佢容唔容易瓜釘啊？
人話唔係嘅，小遠今日唔知聽日事。所以我哋活在當下咯，唔好諗住。但係你都要乜嘢㗎？你33歲啫喎，你諗下，如果佢突然之間即係咁樣嘅話，就走咗去賣鹹鴨蛋咯，咁你點算啊？你先至33歲，你準備3分啊？姐姐，阿大 S 啊，去旅遊啊，諗住感冒㗎咋。唔好講呢個大咩，我又鳩柒風㗎啦，呢個 S 得啦。S 啊，去旅遊啊，諗住感冒啫嘛，都冇諗住咩嘢，咪諗住翻嚟先睇咯，咁即刻就唔得啦，邊諗到嘅啫呢啲嘢。係啊，我懟你係為你好嘅啫，姐姐。我咁中意一個男噶，唉，我都唔知佢有咩香咁你同佢咯，哎呀，講極你都唔明，你咪同佢咯，咪俾翻晒啲嘢嘅阿現任咯。你兩個既然你兩個相愛啦，冇嘢噶，俾翻晒啲嘢阿現任。我只係問你一句問題，佢邊度香？佢又唔係姓史嘅，史嘅你可以叫佢史真香嘅啫。我中意佢啊？我都唔知點，反正呢係覺得好中意佢。唉，佢已經入咗魂啦！呢個人咧，俾呢個伯父已經你走去入去得閒去揾下天華啦，天華直播間啦。呢個伯父，如果你入咁你阿小遠佢唔係俾阿伯父呢個咩嘢，係佢貪阿欣親啲錢。講到明啦，頭先嗰個匿名啊，唔係老實講啊，姻親咧就唔會好多錢嘅，因為人哋個親家都唔俾佢嘅。欣伯母有錢，係欣伯母有錢，但係欣伯父冇錢嘅。咁佢呢個哥哥呢個姐姐咧，佢真係入咗一個心噶啦。老實講，即係點講咧？咁你俾人第一印象，佢唔係差個人係咪？但係佢最起碼阿史真香嗱，呢個史真香佢都有翻咁上下魅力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即係會唔會觸動一個中年少女嘅內心世界嘅？係啊。姐姐點解你真係唔明嘅啫？你生咗落嚟之後，你兩個嘅後果，你哋兩個承擔，你承唔承擔得起啊？你個 B 點？你生咗個 B 仔出嚟之後，個 B 仔點啊？你兩個入咗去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姐姐，你生咗出嚟，阿欣伯母一定去某院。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解決好呢件事情啊？好啊，我建議你咧就放下屠刀，就立地成佛啦。咁啊，係，使唔使咁啊？留住簡單，使唔使咁惡毒啊？呢啲嘢你都講出嚟，唉，講唔明佢嘅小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聽到啦。我話俾你知，我要使唔使咁啊？使唔使記到而家啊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33歲，你人生嘅路仲好長，佢走咗，佢已經走咗一大半啦，你已經走咗一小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要應該揾個合適嘅人拖住你隻手仔，走到人生嘅盡頭。因為而家變數太多啦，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嘢？聽得明嘅，我祝福你；聽唔明嘅，好遺憾嘅，我幫你上一首歌叫做《遺憾嘅過客》，你自己揀。可唔可以連上我個妹啊？因為我覺得佢三觀都唔正嘅，因為我先係佢嘅親阿姐嚟噶。咁咧，你第日約佢啦，而家唔想連，好唔好？好啦。如果你聽我嘅，我都講啦，我唔想你聽呢個遺憾嘅過客。我希望咧送上一首葉倩文嘅祝福。你想我祝福你啊？定係你想做人生嘅遺憾？你想做呢個你想呢個伯父做你人生最遺憾嘅過客啊？你話俾我知。我依家就係放唔低啊！我都唔知點算。放唔低嘅，你注定呢就係眾叛親離。你要承受呢個結果，亦都要承受呢個苦楚。我唔同你傾啦，真係嘅。咁我又遞住個肚，咁邊個能夠幫你啊？係咯，我叫你唔好行去虎山行，即係但係你偏向虎山行，你明知山有虎，但係偏向虎山行，咁你要我點算呢？我送首歌俾你啊，祝福唔到你啊，你諗唔諗清楚啊？好啊。嗱，你俾段時間你諗下，好唔好？好。送首歌咩歌適合呢個姐姐？
送首咩歌適合呢個姐姐？吓？咩死性不改啊？吳哥窟啊，唔好啦啩？蓮霧，送上一首歌啊！我以為我會哭，有冇聽到啊？沒有。呢首歌叫做《多麼痛嘅領悟》。你唔好學咁多人啦！你以為你係瓊瑤咩？你係邊個啊？你只係一個平凡人嚟㗎咋？點解將自己活成一個哀怨嘅怨婦呢？同埋呢三觀唔正嘅人呢？送俾你啊！呢首歌，一首辛曉琪嘅《領悟》，好唔好聽啊？呢首歌，多謝香戀啊！是我沒有，當我看到我深愛過的男人竟然像孩子一樣無助。阿梁仔幫我上個福袋。